好啦，跟住我哋睇睇一個新嘅 mean 咧，叫 weight mean，即係有個 weight 俾個平均值嘅。咁假設有個城市，佢哋嗰個嘅股票指數係由四隻成分股組成，A、B、C、D 四間公司。咁間公司有個股價嘅 relative price 叫 X。咁但係每間公司嗰個股價咧有個比重 weight，間間都唔同 A、B、C、D。咁而家我就想揾一揾咧嗰個城市嗰個 stock price index，即係一個股票嘅指數，咁如果我哋要計咧，就要計個 weight 面嘅，即係譬如 A 銀行205蚊乘翻個 weight 32啦，B 公司 telecom 310蚊乘22，咁 C 公司150蚊乘翻27個 weight，D 公司60蚊乘翻19個 weight，咁啊乘晒佢加晒佢，但係分母係咩咧？分母係所有嘅 weight 嘅總和，即係32加22加27加19。咁最尾亦都係撳計數機嘅啦，答案咧185。